我哋今日咧就會教歐陽修嘅《醉翁亭記》。咁就歐陽修字永叔，叫做醉翁。咁佢就喺慶曆4年嘅時候咧，就參加咗由范仲淹主導嘅慶曆新政。呢度啦，慶曆新政。咁佢咧當時咧就係嗰個嘅改革咧，就係其中一個就話要去就上呢個十試所，咁就同宋仁宗咧就講話要推行一啲政治改革啦，包括咗咧要改革科舉同埋擴充學校。咁啊當時咧歐陽修咧就批評科舉制度咧淨係着重翻平仄嘅聲調，考生咧淨係識得背書，就唔識得咧個裡面嘅內容。於是咧歐陽修就主張咧就話要考佢哋一啲政論，要睇下佢哋展示見解嘅能力，咁然後先再叫佢哋考詩詞歌賦嘅。咁咧呢一個夏竦咧，佢就唔滿意范仲淹啦、歐陽修等等嘅人啦咁樣。咁歐陽修咧就作咗朋黨論，咁就去反擊佢。宋仁宗咧就唔信佢辯解啦，於是咧夏竦咧就去陷害歐陽修。咁啊，於是咧就歐陽修咧，佢就去寫咗呢一篇嘅《醉翁亭記》啦。咁呢度咧就講話散文啦。咁因為我哋都講翻就係《醉翁亭記》咧，都係屬於散文嚟嘅。咁就係話係同韻文啦，韻文即係駢文相對嘅。駢文我哋就之前講咗就話4句6句為主啦，因為講究呢個詞組嘅華美啦，成日用典啦咁樣。咁而散文咧就話唔使句句用典啦，唔使對象啦，咁佢就會注重翻嗰個內容嗰個表達同埋嗰個主題思想嘅。咁呢度咧就講翻就話散文啦，散文嘅特色啦。咁我哋咧就話散文咧，佢嗰個嘅語言咧就係精簡啦，同埋咧就係讀落嚟嘅時候咧就會有淡淡嘅韻味嘅。咁就文句咧都會多用一啲嘅對偶句啊、排比句啊咁樣。咁所以咧就比較會有音樂性嘅。咁同埋咧用字比較淺白啲嘅，平民百姓咧都會明白佢講啲乜嘢。咁所以咧，頭先我講咗啦，都會用好多唔同嘅修辭手法啦，譬如比喻啦、比擬啦，即係擬人啦、擬物、陳題啦、象徵啦、疊字等等啦。咁啊，題材有好多元化嘅，包括咗科舉啦、歷史啦、時事啦、生活啦，一啲虛構嘅故事啦。咁歐陽修就講自身嘅嘢啦。咁佢就集合咗唔同嘅表達手法嘅。咁譬如歐陽修嘅《醉翁亭記》咧，就包括咗有記敘啦、描寫啦、抒情啦、議論啦咁樣。咁我哋就令到嗰篇文章佢會容易啲，就係用一啲寫作手法表達佢內心嘅睇法嘅。咁我哋先睇呢篇文章嘅第一段先。第一段咧，佢就先我哋睇翻咧，就話佢主要講緊3樣嘢啦。呢度就上次都標示咗嘅。第1啦、2啦同埋3啦。好，講細少少先。好啦，第一段呢嘅第一個部分，咁我哋就由呢度呢望翻去尾呢度啦。咁佢呢主要呢就介紹咗呢就係醉翁亭嗰個位置所在嘅。咁我哋就佢就咧係用咗陳題法，或者咧用咗步移法。咁佢就話啦，環繞徐州周圍都係山。咁佢話咧，徐州咧西南面幾座嘅山峰咧，嗰個嘅樹林同埋山谷咧特別靚嘅，望落去咧就係草木茂盛，同埋咧幽深秀麗。嗰度咧就係狼爺山。咁然後咧，我哋由狼爺山嗰度咧行6-7里咧，就會聽到潺潺嘅水聲。咁而喺嗰個山同山之間咧，佢就話見到咧就有泉水咧湧出嚟，嗰度就係陽泉啦。咁啊話陽泉咧嗰個嘅路咧，佢係迂迴曲折嘅。咁我哋就會望到上面咧有一座亭，佢嗰個嘅亭嗰個嘅角咧就好似一隻雀仔識得飛一樣。咁佢就話咧就係緊靠住佢嗰個嘅陽泉嗰度，咁嗰個咧就叫做醉翁亭啦。
我哋咧就上次都有畫過一幅畫嘅，咁我哋望一望後面嗰度先。咁我哋上次就話啦，我哋就話環隨皆山也，係嘛？環繞隨州嘅都係咧，周圍都係一啲山嚟嘅。呢度啦，係咪？呢度畫咗啦，係嘛？咁佢就話咧，佢嘅西南珠峰啦，係嘛？即係呢一邊嘅山咧，就特別咧幽深秀麗同埋比較茂密啲嘅。咁呢度咧就係狼爺山，由狼爺山咧一路咧就行上去。咁佢就話咧，就會見到咧，就係聽到有水聲。咁佢話石出於兩峰之間嘅，係咪有啲水嘅？嗰度咧就有一個嘅亭啦，呢一度。咁佢就話個亭嗰度咧，呢一度嗰個翼啊，即係嗰個亭嗰個角咧，就好似一個雀仔嘅翼，就係咧醉翁亭啦。咁跟住咧，佢就介紹翻醉翁亭邊一個建築佢嘅，同埋邊一個命名佢嘅。咁佢話建造呢座亭嘅人係邊個啊？咁呢個設問句啦。咁佢就話係山上面一個真人，叫做咧叫做阿智，係嘛？咁我哋就話佢叫做和尚智仙啊。咁佢話邊個咧就將個亭命名為醉翁亭咧，就係太守智基啦。好啦，第三個重點咧就係講話點解佢叫做醉翁？咁佢話因為佢飲少少就總是醉，而年紀咧又係最高，咁所以佢就叫做醉翁啦。翁咧就係指咧老人家。咁佢話啦，佢話咧佢自己咧飲酒嗰個嘅樂趣啦，意咧就係指樂趣啦，唔係喺飲酒嗰度，而係咧佢透過咧遊山玩水去睇嗰啲嘅風景咧。而佢咧感受咧嗰個嘅飲酒嗰種嘅樂趣。咁佢話啦，透過咧去領會到山水嘅樂趣咧，就係用嗰個酒去帶領出嚟嘅。即係譬如假設啦，我去行到高山，咁我就唔係飲酒，可能就係飲一樽汽水。咁我可能一路飲汽水，就一路觀賞眼前嘅美景啦。咁我就會覺得啊，飲嗰罐嘅可樂，咁就好好飲喎。咁我就可能就會睇個風景嘅時候，會特別覺得有興趣啦。咁譬如飲酒有啲醉醉地，佢睇到遠山啊，或者可能一啲遠嘅景嘅時候咧，心情就會舒暢。咁所以佢就話咧，睇美景咧，佢就將佢嗰個嘅遊山玩水嘅樂趣咧，就寄託喺個酒上面，令到佢會更加輕鬆啦、自在啦咁樣。咁呢度咧，我哋就望翻啦。咁佢就先去咧介紹咗咧，就話隨州嗰個環境啦，係嘛？就話環繞隨州嘅周圍都係山，咁啊將嗰個森林嗰種嘅幽深秀麗啊，同埋一個壯觀嘅一個森林景象咧，就呈現出嚟。好啦，然後啦就話喺西南邊啦，係嘛？佢話其西南珠峰又林確又美，係嘛？咁佢就話咧，西南珠峰咧有一座狼爺山嗰度咧就係特別多樹嘅，咁啊望上去咧就知道哦，原來係狼爺山啦。咁我哋就話呢一度咧就係一個層遞化，咁佢就係由外一路去收縮到內，咁然後就話俾我哋知咧啊，由呢個嘅隨州啦、狼爺山啦、陽泉啦，咁然後就係嗰個嘅醉翁亭啦，一路咁樣就係用層遞法去展現出嚟。咁咧，如果你話唔用層遞法咧，用步移法都可以嘅，因為佢都係跟隨住佢嘅腳步咧去睇翻，就話嗰個嘅醉翁亭喺邊度。好啦，接住啦，咁我哋就由呢個狼爺山咧，咁我哋就話見到佢咧有一個嘅陽泉啦，係嘛？咁就話喺山同山之間咧有個陽泉，咁然後咧佢就話喺嗰個嘅迂迴曲折嘅路嗰度咧，就睇到咧有一個嘅一個亭啦，係嘛？咁就叫做醉翁亭，咁啊就帶出咗呢一個嘅位置出嚟。咁呢度我哋12月1號教到嚟呢度嘅，即係喺我嘅堂嗰度。
咁我哋就話用層遞法或者用呢、個唔好用呢個啦，用呢個步移法係嘛？咁佢就層層進遞，將嗰個焦點咧就集中咗喺最後一點啦，就係、嗰個嘅醉翁亭。咁我哋就會覺得咧就係、慢慢慢慢去收縮嘅時候咧，讀者就會好似隨住嗰個作者嗰個嘅文筆咧，去帶到去嗰個嘅重點嗰度啦，就係、嗰個醉翁亭就比較冇咁沉悶。好啦，跟住啦就講醉翁亭嘅得名啦。咁佢就話醉翁咧就係飲笑接醉，而年又最高，係咪飲少少咧總係醉，年紀咧又係同行者裡面最高，所以咧就叫做醉翁亭。翁我哋就係話係老人家，咁叫做老翁啦，係咪？咁所以叫醉翁亭啦。咁佢就話啦，個樂喺邊度咧？咁我哋咧，因為佢就話醉翁之意不在酒，在乎山水之間也。山水之樂，得之心而寓之酒也。咁佢就講出咗就係酒啦、山水啦同埋心。咁佢就話啦，我哋用心去欣賞眼前嘅美景，但係咧就藉住去酒，令到佢嗰種嘅賞心悅目嗰種心情咧更加表達出嚟。咁你純粹可能去睇周圍嘅環境，你會覺得沉悶嘅。咁你拎住一支酒，頭先我講啦，醉醺醺，咁佢會望出嚟嘅時候，即係成個人放鬆啦。咁佢就會覺得咧就係更加開心自在。咁佢就會帶出咗就話啊，佢好享受周圍嘅自然環境啦，啲雀仔聲啊，一啲嘅翠綠嘅山啊，同埋個天空啊咁樣。好啦，咁跟住佢就話佢點解中意喺呢度飲酒呢？咁嗱，佢唔係真係中意飲酒啊，只不過係中意遊山玩水。咁佢話酒淨係令到佢增添嗰種樂趣，而將呢一種飲酒呢一樣嘢就帶埋嗰個遊山玩水嗰個樂趣出嚟啦。好啦，第二段呢，我哋就主要講呢，就話喺嗰個狼爺山上面嘅早晚同埋四季嘅景色。早晚同埋咧四季嘅景色，咁咧呢度咧就係屬於早晚嘅，呢度咧就係屬於四季啦。好啦，嗱先早晚先，咁呢度咧就係早啦，呢度就係晚啦。咁佢話啦，若乎日出而林飛開。咁我哋咧就望翻呢嗰個嘅飛字啦，飛咧就係指嗰個雲氣啦、霧氣啦。咁呢個咧就解消散。咁佢就話啦，日出嘅時候咧，森林嘅霧氣消散啦，因為預熱咧，佢就會蒸發晒啦。雲歸而岩月明。咁呢度咧就講夜晚啦。夜晚嘅時候咧，佢話嗰啲嘅雲霧咧就聚集翻喺嗰個山嗰度，咁個山咧就會變得咧昏黑啦。咁喺呢度咧就講緊啦，就話啦，嗰個嘅陰同埋嗰個明咧就顯得咧就會比較分明一啲啦。咁佢就話講光就係好光，跟住夜晚就係好昏暗，就好昏暗。咁佢呢度咧就講出咗呢個就係山裡面嘅早晨同埋晚上。咁佢呢度咧就凸顯咗咧早晚嗰個咧景色咧好分明嘅。咁就係好光，就係好光啦，係嘛？啲森林嘅霧氣一消散，啲陽光一出嚟咧就好曬嘅，呢樣空曠噶嘛。夜晚嘅時候，因為好多樹啊嘛，咁所以咧嗰啲嘅霧氣咧翻去嗰個森林嗰度同埋個山嗰度嘅時候咧，咁佢就話嗰個山窿咧就會變得昏暗啦。咁所以度凸顯咗咧就話景色好分明。好啦，跟住咧就講春夏秋冬啦。好啦，呢度咧就係春啦，呢個就係夏。呢個咧就係秋，呢個冬，係嘛？好啦，咁佢話啦，春天咧，佢就話野花發而幽香。春天嘅時候咧，芳就指花啦，啲花咧開放咗啦，跟住咧淡來咧陣陣嘅幽香。佳木啦，佳就係指話好靚嘅樹木，秀咧就係指話佢樹木咧嗰個嘅茂密嗰個程度。佢話嗰啲美好嘅樹木咧好茂密。係嘛？好啦，繁蔭咧就話山道咧就係成個濃密嘅一個樹蔭出嚟啦。
咁呢個就係夏天啦。秋天啦，秋天咧，因為秋高氣爽啦，咁樣同埋乾燥啲啦，咁所以咧佢就話風霜高潔係嘛，咁佢就話天高氣爽，咁然後咧嗰個嘅水咧就係因為乾燥啦，水位低咗，咁所以咧嗰啲石咧就露出嚟。啊，呢個係冬天，唔好意思啊，冬天啦係嘛？冬天因為乾涸啦啲水，咁所以咧佢話啲石咧就露出嚟啦。呢個咧就係山裡面嘅四季啦。好啦，咁跟住咧作者咧就講出咗咧就話朝頭早去玩，夜晚嘅時候咧就返去屋企啦。咁佢話咧嗰個嘅四季景色嘅唔同，樂趣咧都無窮無盡啦。咁古人佢哋冇任何娛樂嘅，真係遊山玩水嘅。咁我哋就好似睇一幅圖畫咁啦，春天、夏天、秋天同埋冬天有唔同嘅景色圖。咁所以佢就透過睇唔同嘅景色咧，就覺得有無窮無盡嘅樂趣啦。好啦，咁呢度我哋就望翻啦，係咪？咁佢就話啦，朝頭早嘅時候咧，太陽出嚟咧，嗰個霧氣就消散，係嘛？咁就好似呢個咁啦，呢個就係一個日出嘅時候，慢慢咧嗰個雲咧就會慢慢冇噶啦，跟住就光晒噶啦。雲歸而岩月明，係嘛？咁佢就夜晚嘅時候咧，咁就啲雲聚集咗啦，跟住慢慢就會變黑啦咁樣，跟住就天色，因為以前冇咁多燈嘅，咁所以咧天色咧就好昏暗。咁佢就話嗰個嘅陰晴嗰個變化咧就好大好鮮明嘅。好啦，跟住啦，到山間之四時啦，就係嗰個四季嘅唔同啦，係嘛？咁佢就話春天啦、夏天啦、秋冬。咁佢咧呢個咧就係春天嚟嘅。春天咧就話啦，野芳發而幽香啦，係咪？野花咧就去開放啦，發出咧淡淡幽香。咁呢個咧就係夏啦，佳木秀而繁蔭啦。佳就係指美好嘅樹木啦，生得咧好茂密，咁然後咧形成一個濃密嘅一個樹蔭啦。呢個就係秋天啦。秋天咧就係風霜高潔，咁佢話秋高氣爽啦，霜色咧就潔白。呢個就係調翻轉係咪？呢個係秋天應該係啦，呢個應該先係秋天。秋天係啦，因為佢啲水仲有嘅，咁呢個先係冬天啦。冬天咧，因為啲石頭咧先會露出嚟，因為咧佢就話嗰個嘅冬天係水落而石出者，就係因為佢天氣比較乾涸啦，同埋凍啦，咁啊水位下降啦，就露出咗咧河床嘅石頭出嚟啦。咁呢個就係一幅嘅山間四時嘅圖啦。春天係咪？春天生晒啲花啦，夏天啦長到好多樹啦，秋天就風高氣爽啦，霜色潔白啦，到冬天嘅時候就係河床嘅石咧露出嚟啦。咁佢咧呢度就用成述即係頭先咧我哋就講話醉翁之意不在酒，在乎山水之間。山水之內得之心，而寓之酒也。咁我哋就講話上面嗰度應該係用咗一個承上啟下。咁我哋呢一度咧就承接咗就係山水之樂，係嘛？咁佢於是咧就展開咗就話佢講出就話山間有啲咩景色啦。咁佢就講出咗山間嘅朝暮同埋四季嘅景色。咁呢度就唔多講啦。好啦，第三段呢，呢度就講返兩種嘅樂啦，一個就係隨人遊山之樂啦，第二個呢，就係太守呢宴客之樂。係咪好啦？咁我哋先睇呢個遊人隨山之樂啦。好啦，遊人。我哋應該唔係講遊人隨山之樂，隨人遊山之樂。咁佢話啦，至於富者歌於途，途咧就係指講話嗰個嘅道路嗰個路旁嗰度啦。咁佢話咧，嗰啲孭住嘅人咧就喺嗰條路嗰度咧就唱歌，行者休於樹。咁佢就講出咧就係趕路嘅人咧就喺樹下面咧休息啦，休於樹。前者呼後者應，呢個就講前呼後應啦。
前面嘅人喺度叫啦，即係好似唱山歌咁啊！喂，好唔好玩啊？後面嘅人就應哦，好好玩啊咁樣。好啦，跟住啦，與流提攜啦，咁呢度就講話呢個與流咧就係指話駝背嘅人，咁呢度就講借代為老人家啦，提攜咧就指拖住手嘅人，咁呢度就借代為小朋友啦。咁佢話嗰啲駝背嘅老人家同埋被拖住手嘅小朋友咧，就來來往往嘅。咁佢話呢個咧就係隨人遊山之樂。咁其實咧呢度咧我哋就睇到就話徐州呢笪地方咧喺歐陽修管治之下咧，就應該係政治清明啦。咁所以咧啲人咧就好開心自在，咁所以就都見到就係歐陽修都有一定嘅政績嘅。好啦，接住啦就係臨溪以漁啦。咁咧呢個溪咧等於呢個溪嘅。臨溪而漁，溪深而魚肥，陽泉為酒，泉香而酒烈。咁先講佢嗰個食物啦，咁樣。咁佢話咧，啲人咧就靠近嗰個嘅溪旁嗰度咧，溪水旁嗰度就捉魚。溪水深而咧魚好肥，咁佢哋就係以呢個嘅大自然嗰個有啲咩嘢就食啲乜嘢嘢㗎啦。陽泉為酒，咁佢哋就用陽泉水咧就做酒啦。咁啊，於是咧就係嗰啲泉水咧就好甘香，而且咧酒咧就好香醇嘅。好啦，食物做啲咩咧？有啲咩咧？山肴野畜係嘛？咁佢就話有一啲嘅野菜啦咁樣，咁同埋有一啲嘅山上面有一啲嘅野味啦，同埋咧有一啲嘅野菜。咁佢話啦，雜然而前陳者，太秀焉也。佢話咧鋪出嚟喺我哋眼前面咧，呢、這、一個就係太秀咧宴飲嗰個嘅樂趣啦。咁呢個就係講太秀宴客之樂。咁佢就去招待嗰啲嘅百姓咧，係好客氣嘅。咁佢就唔係淨係俾嗰啲官嘅，佢就都係與民同樂嘅。代表咗咧佢哋嘅感情咧好融洽啦。好啦，跟住啦就講完食物咧，就講呢個嘅娛樂啦。呢度就係一啲嘅娛樂。咁啊話宴含之樂，非絲非竹，射者中，役者勝，軍囚交錯，起坐而喧譁者，眾賓歡也。咁佢就話啦，嗰個飲酒嘅樂趣咧，佢就唔係即係唔係淨係呢一個嘅音樂嘅。咁佢話咧，嗰啲人咧係點咧？佢哋就會投壺嘅。咁佢話射者中，役者勝。佢話咧玩嗰啲嘅將啲箭咧就去投壺。咁佢哋以前啲人就係邊個投壺投得多就邊個贏啦咁樣。軍囚交錯，咁佢哋就話行酒令啦。佢哋行酒令嘅時候咧，佢哋就會去睇翻嗰個嘅飲酒計數嘅嗰啲簽字啦。咁啊多數用一啲竹啊木啊或者啲象牙就整成一啲嘅小片，即係小木片咁樣啦。好啦，咁跟住咧，佢哋就呢個咧，佢哋有啲人咧就起身啦，有啲人咧就喺度喧譁啦。呢啲就係所有嘅賓客咧好開心嘅情景。呢個歡就都係等於呢個歡嘅。好啦，咁其中一個咧就係生到一頭白髮，然後咧醉醺醺咁嘅，差唔多醉倒嘅。呢一個就係太秀啦。好啦，咁我哋咧就望翻咧就話隨人嗰個遊山玩水嘅樂趣先。呢個隨人遊山之樂。咁佢哋咧就我哋頭先講咗啦，因為政治清明啦，咁啊見到佢哋好融洽嘅，同埋都見到歐陽修嘅政績。咁佢哋就有啲人就喺度孭住啲嘢喺嗰個路嗰度啦。咁啊有啲人就休息啦，咁啊前呼後應咁樣。咁我哋都話就係前呼後應啦，係嘛？前者呼後者應就係佢哋好開心自在嘅樣啦。咁跟住同埋啦，啲人可以隨意喺度休息啊、唱歌，都見到佢哋閒適自在嘅。咁呢度亦都可以反映到咧，就係
徐州呢，喺歐陽修管治之下呢，政治清明啦。嗱，咁呢度就係用圖去解釋啦。第一個啦，係咪咁啊？至於富者歌於圖，行者優於説，前者呼，後者應，語流提攜，係咪往來而不絕者，隨人遊也啦。好啦，跟住啦，宴行之樂啦。咁呢個呢，就係講太守宴客之樂啦。因為包括咗有食物啦，有一啲嘅娛樂啦咁樣。咁食物呢，就係有喺嗰個溪水捕捉嘅魚啦，以釀泉釀嘅酒啦，係咪？跟住就係有一啲嘅野味啦、野菜啦咁樣。咁啊，大家都係同太守呢打成一片嘅，就係關係呢就好融洽嘅。咁就佢就話呢，我哋嗰啲人呢，唔係嗰個樂趣唔係喺嗰啲嘅音樂啊嗰度嘅，咁而係呢，就話我哋嗰啲人嗰個樂趣呢，就係同呢太守呢，就係打成一片，融為一體，喺嗰度呢，可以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咁佢哋就有一玩啦，係嘛？去做頭壺啦，跟住就係行酒令啦咁樣。咁跟住太守呢，喺個時候呢，就醉醺醺。咁你見到其實呢一度佢都，我哋就會話啊，太守係咪真係快樂呢？其實太守就唔係快樂嘅，佢因為佢被貶官啦，咁所以佢就被貶呢，就失意啦，係嘛？於是呢，其實佢就係借酒消愁嘅，係啦，並唔係一個真係開心嗰個嘅情緒嚟嘅。咁呢度我頭先都講咗啦，係咪？咁佢哋嘅食物啦，佢哋嘅遊戲啦，都可以咧見到佢哋就話佢哋好享受太守宴客呢一種嘅樂趣啦。好，咁啊最尾嗰段呢，咁我哋就講咗有一啲嘅層次嘅，咁我哋講咗3樣嘢。第一個就係禽鳥之樂，第二個就係人之樂，第三個呢就係太守啦，太守之樂啦。好，第一個呢就係人之樂，第二個呢，唔好意思，呢個第二個，第一個係禽鳥之樂，第二個就係人之樂，第三個呢就係太守之樂啦。好，咁我哋呢先望一望呢段先。咁佢話呢，就而家呢，就已經係夕陽西下啦，係嘛？就係差唔多大家要離別嘅時候啦。咁啊，於是呢，佢就話啦，咁太守返去嗰啲賓客都要走㗎啦，係嘛？主人翁都唔喺度咯，咁所以佢要走啦。樹林陰翳，鳴聲上下，咁佢就講出咧就話個樹林陰啦。咁啊啲雀仔咧就點解會鳴聲上下咧？就係因為冇人喺度。咁啊啲雀仔有人喺度，有人知道有危險啦，所以佢就靜啦。但係當呢啲人走咧，佢就開始出嚟啦。咁所以咧呢個就係禽鳥之樂。嗱，禽鳥咧就係佢哋個層次係最低嘅，佢哋淨係在乎翻就係佢哋淨係識得可能就係食嘢啦、繁殖啦，係咪？咁跟住乜都冇啦，咁所以佢呢一種樂咧就係最低層次嘅一啲動物嘅快樂嚟嘅。好啦，跟住啦，佢話啦，禽鳥咧淨係知道山林嘅快樂，唔知道咧人點解快樂啦。人咧就係佢哋會知道呢個太守咧就統治呢個徐州就頭是道喎，令到我哋政治清明咧，大家一齊可以咧和平共處啦，打成一片啦，可以享受到呢一個太守宴客之樂啦咁樣。好啦，跟住啦，咁所以咧人咧就係佢哋嗰個嘅層次就比禽鳥咧就高少少，因為佢知道原來太守咧佢就統治得好好喎，咁啊於是就戥呢一個城市比較清明一啲而開心啦。好啦，咁跟住咧話人咧淨係知道咧太守
係嘛？跟住太壽嗰個燃油之樂而快樂，但係唔知道咧，太壽係因為佢嘅快樂而快樂。咁如果記得就係喺嗰個嘅范仲淹嗰個叫做咩啊？嗰個叫做唔係《醉翁亭記》，另外一課叫做突然間唔記得咗添。係啦，范仲淹嗰個就係先天下之憂而憂，後天下之樂而樂啦咁樣。咁佢就其實有啲類近嘅，就係佢啲比較古人咧就比較即係比較咧就會去因為人民快樂而快樂，係嘛？咁佢就係人哋快樂咗，佢自己先快樂嘅。咁佢而家太壽其實都係一樣，見到百姓咧快樂，佢先至咧感受到快樂啦。咁佢話啦，醉能同其樂。醉咗嘅時候咧，可以咧同人去共同咧一齊享受快樂。醒咗咧就記翻錄呢件事，就寫成咧《醉翁亭記》。咁就話原來就係咧太壽呢一個人啊。攞翻入去先。咁咪話太壽係邊個啊？太壽咧就係盧陵歐陽修啦。好啦，咁我哋就話啦，禽鳥咧就係最低層次嘅快樂，就係因為人走咗咧，佢就可以周圍喺度吱吱喳喳叫啦。好啦，跟住啦，賓客同埋隨人之樂啦，咁佢哋就係比起禽鳥咧，就係高一層次啲啦，係嘛？咁佢就會知道呢個地方係因為太壽佢管理得好，而令到呢笪城市咧可以享受到呢個嘅政治清明嘅一個成果啦。咁所以佢哋就享受當中嘅快樂。而太壽咧就係因為佢之前啦，係咪？咁佢就話去遊山玩水嘅快樂啦。咁然後因為百姓佢嘅快樂啦，咁而感受到咧就話百姓咧安居樂業，所以咧佢就於是先會同啲百姓咧就與民同樂啦。咁佢就話啦，呢個都係講話先天下之憂而憂，後天下之樂而樂啦。因為喺天下人擔憂之前，自己先擔憂；喺天下人快樂之後，自己先快樂。咁呢度就講咗佢呢一種嘅比較廣闊嘅胸襟，佢呢個嘅層次係最高嘅。咁我哋頭先都講咗咧，就話呢度有3種唔同層次嘅快樂。首先就係禽鳥之樂，禽鳥咧就係話佢哋知道人走咗之後咧，佢就可以咧到處鳴叫啦，咁就享受到咧山林之樂。第二種咧快樂咧就係人之樂，人嘅快樂係即係因為佢哋享受咗嗰個美景啦，同埋太壽宴下之樂啦咁樣。咁但係佢就唔知道點解太壽快樂啦，而太壽咧嘅快樂就係因為徐州人民嘅快樂。咁佢話咧，而不知人之樂啦，係嘛？咁佢話咧，不知咧，其實就係隱含住咧，就係太壽咧，就冇人去明白佢啊，係咪冇人明白啦？係嘛？跟住就係政治失意啦，咁啊覺得自己嗰個嘅懷才不遇，咁所以咧就借呢一篇文章咧去抒發自己嘅鬱悶。咁所以咧人哋問呢課嘅課文係見到太壽係樂啊定係悲啊？咁其實佢係唔開心嘅。咁啊臨尾咧就話醉能同其樂，醒能屬以文者，係嘛？咁佢就話醉咗嘅時候乜都唔知啦，係嘛？醒嘅時候就乜都清醒晒啦。咁所以咧佢就話清醒嘅時候就記翻呢篇文章，就心裏面咧就鬱鬱寡歡啦，唔開心啦咁樣。咁我哋睇下個寫作手法啦。嗱，首先咧，成篇文章咧嗰個脈絡好清晰嘅，咁個結構亦都咧好嚴謹嘅。咁我哋見到咧，成篇文章其實都扣住個醉啦、樂啦同埋山水啦。咁啊，一開始咧就用咗一個嘅陳遞法，或者用咗一個步移法，慢慢咧就由徐州，由呢個狼爺山到陽泉，然後就到醉翁亭，慢慢聚焦住呢一個嘅醉翁亭，係咪？俾人感覺咧就話佢層層進遞，咁樣住嗰個嘅主題咧就好明確咁呈現出嚟啦。咁就同埋啦，頭先我哋講咧就話，我哋明明見到佢就話
峰迴路轉，又亦有庭亦然臨於泉上者，醉翁亭也。咁我就見到好似見唔到呢個醉翁亭喎，突然間呢就好似柳暗花明又一村啦，係嘛？咁就見到呢個醉翁亭啦，就又話有呢個峰迴路轉、豁然開朗嘅感覺啦。咁同埋咧，我哋話成篇文章咧，佢嗰個嘅樂咧都係有唔同嘅層次嘅，就係由低啦，係嘛，中啦，同埋高啦。咁嗰個禽鳥之樂就係最低層次啦。跟住人之樂咧，就因為佢淨係識得去享受而家政治清明嗰種嘅快樂，就唔明白太守嘅快樂。而咧最後咧就係太守係因為別人嘅快樂而快樂，係層次最高嘅，因為佢識得去體諒嗰個百姓啦，咁同埋佢關心嗰個國家大事啦，就將自己嘅快樂放到去最後嘅，咁顯示到就係佢嗰個情操好高啦。好啦，跟住就樂同埋醉咧，亦都喺嗰個文章裡面不斷出現嘅，係嘛？譬如話山水之樂啦，跟住就係得之心而與之酒也啦，係嘛？跟住就話佢嗰個嘅四時之境不同，而樂亦無窮也啦。咁然後就話宴行之樂非絲非竹嗰度啦，係嘛？佢話太守宴客嘅樂趣唔係在於音樂，而係在於佢與民同樂。然後臨尾咧就話太守咧就佢做嗰種快樂咧係唔係一般人嗰種快樂啦。咁醉都有唔同嘅地方出現過嘅。咁譬如咧就係第一段嗰度就話太守咧就飲笑接醉啦，係嘛？咁年又最高，故自號曰醉翁啦。咁跟住就係第三段嗰度咧就講隨人遊山之樂，就講揚泉為酒嗰度啦，就話嗰個嘅醉翁咧就係頹然乎其中者，太守醉也。咁就回應咗咧，就話佢飲少少酒咧就去接醉啦，總是醉啦。咁就臨尾咧就講話太守咧就係醉能同其樂啦，係嘛？醉咗之後可以與民同樂，咁咪回應咗就係第一段嗰個醉啦，係咪飲笑接醉嗰度？好啦，咁跟住咧就係話盧陵歐陽修啦，係嘛？就呼應翻即係尾嗰度就呼應翻頭嗰度，就話醉翁亭咧就係命名嗰個人咧就係太守啦。第二啦就係佢咧就係長略得宜嘅，咁佢咧就講話，既然咧醉翁佢嗰個嘅遊山玩水嗰種樂趣，咁我哋都要睇佢嗰個景物嘅，咁但係佢就唔係寫得好詳細，佢只不過係第二段嗰度，咁可能就係寫翻山裡面嘅早晚同埋四季，咁我哋就好明快咁樣，咁其實就係你。簡單其實得6句寫景嘅啫，係嘛？早晚春夏秋冬，咁然後就大概俾讀者知道，原來呢一個嘅徐州咧嗰個景色咧係咁宜人嘅。好啦，同埋咧佢都好描寫得生動嘅。咁我哋話散文都用咗好多修辭手法啦。咁佢話嗰個醉翁亭咧就似啦，有庭亦然臨於泉上者，就話好似嗰個亭咧就有一個雀仔嘅翼一樣啦。好啦，同埋咧嗰個嘅二聲詞啦，係嘛？咁佢就話呢個我哋話除咗二聲詞之外啦，潺潺或者我哋話用一個聽覺描寫，咁就好似仿如咧就聽到呢個嘅流水響一樣啦。好啦，跟住咧我哋就話佢用咗個步移法啦，步移法就係一個時間嗰個推移啦，係嘛？咁我哋譬如講四時之境不同嗰度啦，係嘛？咁就講春夏秋冬同埋早晚嗰個時間變化啦。咁就呢個頭先講咗啦，步移法。好啦，同埋咧，我哋就話散文嘅特色就係話將唔同嘅寫作手法咧就混而為一嘅，譬如將記敘啦，將寫景抒情議論咧就合而為一嘅。咁呢一課我哋就好明顯見到嘅，係咪？一開頭就記錄翻用步移法寫翻醉翁亭喺邊啦，咁第二段就描寫翻四時山間嘅景啦，咁跟住第三段嗰度咧就去用翻個記敘啦，係咪？就寫翻嗰個隨人遊山之樂同埋太守宴客之樂啦。第四段咧就用咗個抒情啦。咁呢度臨尾咧就講翻就話嗰個唔同層次嘅樂啦。咁就講話太守咧就因為別人嘅快樂而快樂啦，咁樣就表達咗就係佢嗰種嘅情感啦。
咁駢散咧就因為我哋之前散文嘅時候咧就係用散文前咧就係一啲韻文，即係一啲嘅駢文啦，咁啊就係一啲四六句啦，用咗一啲嘅唔同嘅修辭手法啦咁樣。咁呢度就有啲散句啦，係嘛？咁佢就話散句即係話佢用咗啲散文嘅句式啦，用咗一啲嘅對偶句啦，係嘛？呢度啦，第一句咧就對第三句，第二句就對第四句啦。咁四六句嘅，咁我哋譬如嗰個嘅第三段嗰度啦，都有現行之樂非絲非竹，係咪？咁呢個四句啦咁樣，起坐而喧嘩者就係六句啦，頹然乎其中者就係六句啦，咁呢四六句啦。咁用咗好多虛字啦，譬如者啊、也啊，咁同埋用咗啲連接詞啦、若乎啦、至於啦、已矣啦，咁就令到我哋就會覺得呢篇文章就似散文，就唔似我哋以前一啲古代嘅一啲文章啦。因為古代文章就好少用噶，用咁多嘅連接詞啊、虛詞啊咁樣嘅。咁另外咧就係好多唔同嘅修辭手法啦，係咪？用咗一啲嘅設問啦，係嘛？作庭者誰？山之真，自先也。係嘛？咁跟住倒裝句啦，富者歌於途，行者憂於樹，係咪？應該就係富者於途歌，於路途歌啦，行者於樹憂，係嘛？咁就用咗個倒裝句啦。咁用倒裝句就係有一個強調翻佢哋嗰個歌啦同埋憂嗰個嘅動詞啦。借代啦，係嘛？非絲非竹咧就係借代為音樂啦，羽流提攜啦，羽流咧就係指駝背啦，駝背就係指嗰個嘅，呢個應該寫錯字啦，係嘛？咁我哋就話嗰個嘅駝背嘅老人家，咁啊借代為呢個嘅老人家啦，係嘛？提攜就係拖住手，係嘛？咁我哋就話小孩子啦。語言淺白啦，咁我哋見到就係佢都用語咧，就係比較貼近我哋個書面語啦，係咪？然而禽鳥知山林之樂，而不知人之樂；人之從太獸猶而樂，而不知太獸之樂其樂也。咁你係會知道佢講啲乜嘢嘅？不知咧就係話佢哋唔理解，就係因為原來太獸佢自己獨享嗰種快樂啦，百姓唔知道啦，佢淨係唔開心，佢被貶啦，跟住就係懷才不遇啦咁樣。咁我哋就話佢風格都含蓄嘅，咁佢都冇講話自己點解鬱鬱寡歡嘅。我哋透過佢生平咧就會知道，因為佢被貶係咪？因為慶曆新政之後，佢寫咗篇文章，跟住就俾宋仁宗咧就去貶官啦。咁所以我哋見到佢就係比較委婉一啲，同埋比較含蓄一啲嘅。咁呢課就講完啦。咁希望大家明白啦。唔該晒。